今集福岡之旅，我會帶你去太宰府天滿宮半日遊，由市中心出發，唔使1個鐘頭就去到。呢度嘅景點同埋美食好多都集中喺表參道附近。我哋沿路會試晒梅枝餅同埋唔同嘅特色小食，有好多都係打卡必食嘅人氣美食。最後仲會翻出福岡嘅市區，開箱今次嘅酒店住宿，去咗一間好多當地人都會去嘅居酒屋。想知我哋點樣用半日時間玩盡太宰府，就要記得睇到影片最後啦。我哋揸咗車差唔多1個鐘頭零45分鐘咧，就由由步院嚟到太宰府啦。我都會喺度停留幾個鐘頭嘅，之後咧就會翻去福岡還車啦。今日而家同大家睇下太宰府有啲咩好食啦。其實呢度咧有好多拉麵可以食嘅，有特別版嘅合格版一蘭拉麵啦，亦都有好出名九州拉麵暖武啦。我都諗緊好唔好食拉麵嘅喺呢度，不過我諗住兜個圈先，因為會三心兩意。而家諗住試呢一間豐見雞嘅咖啡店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間咧叫做豐見雞嘅咖啡店啦，佢係一間咧好復古，好似2人館咁樣嘅咖啡店嚟嘅。咁佢食嘅嘢就好簡單，即係佢冇飯啊、麵啊嗰啲主食食嘅，佢淨係可以嗌啲三文治啦、食件 cake 啊，跟住飲杯咖啡咁。不過嚟到呢啲地方就係食氣氛咯。啱啱食完豐見雞嗰間咖啡店，咁入邊咧真係好復古嘅。呢間咧就唔係嗰啲日式懷舊啦，係西式懷舊嘅咖啡店咯。如果你中意嗰啲復古 style 嘢嘅話，值得一去嘅。不過就預咗真係可能杯咖啡咯，冇乜嘢食揀嘅，好沉實嘅 menu 嚟。呢一間就係隈研吾設計嘅 Starbucks 啦，個個嚟到太宰府都會喺度打卡嘅，入邊都幾靚嘅。我上次嚟到都有喺度坐咗一陣，哇，超多人啊 ！Starbucks 入邊，想揾個位坐下都冇。佢入邊咧，你見到個天花板全部都係呢啲木條設計啦，係勁有特色嘅。我上次嚟嘅時候咧，係天氣好凍啦，跟住入邊冇乜人嘅，你就可以揾到個好靚嘅位喺度打卡啦。但係奈何咧，而家已經太多人喺度啦，連想揾張台坐低飲杯嘢都冇啊！好啦，我要放棄啦。啱啱食完三文治係唔飽噶嘛，所以而家咧再嚟食黑毛和牛嘅當，因為呢度係太宰府啦，咁所以點都係要加啲明太子落去嘅。咁我咧就嗌咗呢一個明太子加黑毛和牛嘅當飯，佢價值咧係1000 yen，咁當然係遊客價啦，因為佢個碗係非常之細嘅，好似紙杯咁細嘅。但係我覺得佢啲餸嘅份量同佢啲飯嘅比例咧 OK 嘅，因為佢少少飯，主要都係食明太子同埋牛肉，佢就係燒咗啲牛肉啦，然後加咗少少甜甜地嗰啲日式燒汁落去，咁上面再加明太子啦，我覺得味道 OK 嘅。咁不過當然係遊客價啦，個份量非常之少啦，你即係唔會係平時出邊1000 yen可以食到個真係一大碗當嗰種啦，佢真係咁樣一小碗嘅啫。啱啱食咗2粒牛肉，都有少少筋。咁當然啲牛肉就係唔係話好靚嘅和牛啦，佢名義上叫黑毛和牛，但係肉質上唔係話好靚。但係因為勝在佢個飯夠多汁，我幾愛。真係口痕食，衝下機 OK 嘅。而家我哋嚟到天滿宮啦，天滿宮嘅門口咧有一隻神牛啦，咁佢係隻金屬做嘅牛嚟嘅。相傳咧，大家摸佢嘅話咧就可以得到智慧。上次嚟到咧，我啲 friend 係咁圍住摸嗰隻牛啦，因為我已經聰明過佢哋，所以佢哋唔俾我摸。跟住佢哋就係咁摸，係咁摸，就話佢哋會從此聰明過我。今次嚟到咧，我要摸翻，但係咧好多人圍住摸嘅，不過唔需要急於一時，因為門口有一隻咧，其實行入少少咧，仲會有第2隻嘅。我決定入去摸入邊嗰隻。呢度都有一隻御神牛，但呢隻係無人問津嘅，所以我會喺度摸呢隻牛。嚟到天滿宮，我覺得最靚嘅景咧就係經過呢2條虹橋啦。如果係有櫻花嘅時候咧，相信係會更加靚嘅。唔知道而家嚟到天滿宮會唔會睇到繡球花呢？頭先喺由布院咧就見到超級多啦。我唔知而家天滿宮仲睇唔睇到，因為早1個禮拜嚟咧，呢度應該會有花手水啊，即係喺洗手嗰啲水嗰度咧擺滿晒繡球花，但係好似只係為期1個星期，我就啱啱好遲咗少少嚟。哎呀，係啊，冇晒啦，而家變翻普通嘅洗手水啦。之前咧擺滿晒繡球花就會好靚，我見有啲人好似10零號嚟到咧就影到咯，但係今次嚟就見唔到啦。
嚟到除咗參拜，對我嚟講咧最緊要嘅係睇下有冇御守賣啦。又同大家開箱下，我買咗啲咩？每次嚟到任何神社啊、宮啊，都一定要買嘅。今次買咗個迷你繪馬，好得意啊！我未見過咁細個繪馬㗎。當然買完係會拎翻屋企，係唔會擺喺度㗎啦。我係攞翻屋企儲㗎嘛。呢個係可以除魔啦。咁我心目中就係驅除晒啲小人，買翻屋企擺，因為我中意呢啲古靈精怪、赤鬼嗰啲嘢嘅。因為我以前咧已經嚟過天滿宮啦，所以今次喺天滿宮咧都冇停留太耐。喺天滿宮出邊個平地咧，成日都會有唔同嘅人表演嘅。今次有個叔叔吹笛啦，上次咧就係忍者表演嚟嘅。呢一個係士多啤梨檸檬嘅蘇打。呢一間鋪頭咧，其實係一間賣衫嘅鋪頭，出邊啦又係整埋一個少少嘅嘢飲 stand 咁樣俾大家買下嘢飲嘅。但係佢最特色咧就係有好多雪糕同埋嘢飲咧，全部都係5顏6色嘅，即係唔同味道咧就唔係即好似彩虹咁樣。咁就引咗好多人排隊，我忍唔住跟住同佢一齊買。即係都係大家幻想嗰種好似超和咖啡會飲到嗰種蘇打味道，加咗士多啤梨味，幾好飲嘅。消暑解，我可以飲10杯呢啲咁樣。最近銅鑼灣店翻咗啲新貨，俾大家預覽一下一小部分先。除咗精品之外，仲有我哋自己嘅品牌產品。我嘅鋪頭咧係喺銅鑼灣皇七堡3樓，最近都做緊一啲折扣優惠，而折扣嘅貨品款式咧都更換咗一部分，大家快啲趁住折扣嚟門市度行下啦。我知大家可能都慣咗上網買嘢，所以少咗行街。其實大家咧都可以上我嘅網店度睇下，網店所有貨品都同門市同步。不過部分嘅折扣咧就會係門市限定。喺太宰府表參道附近，見得最多嘅鋪頭咧，一定係賣梅枝餅嘅鋪頭啦。嚟到太宰府咧，一定要食嘅其中一個街頭小食咧，就係呢個梅枝餅。我諗呢條大街有超過20間鋪頭咧，都係做緊同一種小食啦，都係叫做梅枝餅嘅。咁我就揀咗一間，反而個樣係冇咁老字號，但係佢好似走好高級路線嚟，見啲燈光咧好昏暗啊，跟住個門面係好大賣少少嘢咁樣。咁我就啱啱買咗呢個梅枝餅嚟試下啦。我諗成條街都係咁上下價錢㗎啦，150yen一個，永遠都會見到一個職員咧喺度新鮮咁樣一個個帽咁樣整出嚟嘅。我拎佢手而家係超級熱嘅，曬熱咗嘅石頭入面。好嘅啊！我不疑有詐，佢個餡料飆出嚟，爭啲辣親條脷。佢呢個咬落去咧，個皮咧係好似嗰啲年糕同 mochi 咧燒香咗個面咧，咁佢咪會係脆脆地嘅皮嘅。佢應該係咁樣嘅糯米皮，跟住入邊咧就係包住啲紅豆餡啦。咁其實佢只係上面咧印咗個梅花嘅圖案，呢個係佢嘅傳統。其實佢本質內容上咧同梅係完全冇關係嘅。熱辣辣好食，你可以理解為紅豆餡嘅糯米皮嘅餅，幾好食幾好食。平時我覺得個紅豆餡好甜㗎嘛，咁佢夾埋嗰個糯米嘅皮咧，中和翻個甜味，幾好食。不過天氣熱，拎住一嚿咁熱辣辣嘅嘢食咧，真係食到我飆晒汗，同成條頸都係爆汗，好熱啊！呢間唔錯。離開咗太宰府之後咧，我就翻咗福岡機場附近還車。之後有幾日咧，我都會停留翻喺福岡嘅市中心入面玩嘅。其實由機場出市區咧，都只係搭2-3個站車就到㗎啦。而家我就會搭地下鐵翻出去我市區嘅酒店。如果要搭地下鐵嘅話咧，喺國外線出咗嚟之後咧，就要搭一程 shuttle bus 去咗國內線嗰邊先至搭到地下鐵嘅。咁我今次住呢個酒店咧，就喺中洲村端嗰個站嗰度落車啦。有人都會選擇搭巴士啦，或者係的士出翻市區。但係今次我間酒店咧好近地下鐵站，所以我就揀咗坐地下鐵啦。咁我啱啱咧就 check in 咗我喺福岡市區嘅酒店啦。今次我住呢一間酒店咧叫做 The Lively 啦，咁佢係一間精品酒店嚟嘅，所有裝修啊嗰啲我都覺得好符合我美學嘅。佢嘅位置咧都好近呢個中洲村端站，基本上係喺個車站度行出嚟過條馬路，轉個彎就已經到㗎啦，所以係非常之便利嘅位置嚟嘅。附近都好多嘢食。房價咧大概係1100蚊1晚左右啦，因為始終佢個地理位置方便啲。不過佢嘅 size 咧就真係比較細少少，就同平時大家可能喺東京會住嗰啲酒店一樣，真係一覽無遺嘅。見到張床，見到個櫃，跟住就係廁所，只可以攤開一個篋嘅啫，兩個篋我相信係行唔到嘅。
但係我覺得呢間酒店好嘅就係佢提供好多情緒價值嘅，即係佢有好多嘢玩啦，例如樓下個 lobby 咧可以影貼紙相，跟住佢又會可以租單車啊，可以租好多例如 Switch 啊或者一啲益智遊戲可以攞上房同朋友玩咁樣，咁佢係有好多呢啲嘢。咁當然可能租借其他嘢係需要額外付費啦，同埋咧我每日下晝5點半至6點半咧喺樓下個bar咧係有免費嘅啤酒可以飲嘅。咁我覺得佢都提供咗好多額外嘅服務，我覺得 so far OK 咯，以1100蚊呢個價錢嚟講。不過咧，如果係介意房真係好細嘅話咧，就慎重考慮啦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用我資訊欄入邊條 link 預約酒店。而家帶大家落去2樓度睇下。酒店嘅2樓咧，仲有一個休息嘅空間，都幾大嘅。住客可以喺度食下嘢啊，傾下偈，仲有桌球可以打。佢呢度係24小時開放㗎。呢度仲有波台，可以玩桌球。落到地面大堂咧，就會有酒吧同埋 coffee shop。我喺度住咗幾日咧，見到 weekend 嘅時候都有唔少日本人會喺呢間 coffee shop 度食嘢。不過最吸引我嘅咧，都係喺大堂門口擺咗部人生4格相機，住客咧可以免費影嘅。我出去食飯之前咧，都貪得意喺度影咗張。其實舟車勞頓咗成日之後咧，我都已經好肚餓啦。而家 check in 完要即刻出去食飯先。酒店附近咧都幾多嘢食㗎，我諗住喺附近輕鬆解決。本來其實我唔係諗住食呢一間鋪頭嘅，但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頭先發生嘅事。就係我出翻嚟市區之後咧，我已經差唔多6點零鐘先至 check in 酒店啦。跟住喺酒店拍咗一陣嘢之後出嚟咧，原定計劃我係要去食一間長龍店，咁要去攞飛啊，然後排隊咁。但係因為我出翻嚟市區嘅時候已經太肚餓啦，我覺得我唔能夠再多等1分鐘，我要食啲即刻可以食到嘅嘢。結果我就喺酒店附近諗住隨便揾一間評價唔錯嘅餐廳嚟食啦。點知首先揾第一間咧，行到好遠，行咗10分鐘，去到佢門口，佢話佢只係接受預約嘅客人，唔可以俾我哋walk in。咁我食唔到啦。跟住之後就再去另外2間餐廳，都係大排長龍。最後我放棄，隨便喺街邊見到任何一間餐廳，唔得啦，我餓到一定要衝入去食啊！我就入咗嚟呢一間居酒屋。生蠔個尺寸唔係好大，佢上面擺咗啲薑同埋好多葱，但我唔係好想要葱。哇！我想食呢個生蠔好耐啦。之前喺沖繩嗰間居酒屋咧食過一個好好食嘅醋漬生蠔啦，但係嗰次去到咧，因為佢已經賣剩最後一份，得一隻，冇得 encore。今次食到個類似嘅，好鮮喎個生蠔，再加埋少少醋，非常好食。呢個係350 yen 一隻，本來我就覺得350 yen 個 size 有少少細，但係佢個鮮味非常鮮喎。刺身嘅部分今次揀咗釣魚，呢個一碟咧都只不過係750 yen 啫。試下點佢呢個特色醬汁先。佢係有少少酸味味嘅芝麻醬，加埋白身魚幾好食喎，同埋佢有俾啲葱啊、薑啊，再加 wasabi 咁樣，鯛魚唔錯，新鮮好食。我嗌咗個蝦啦、蟹啦、天婦羅雜錦拼盤，但係我冇諗過佢嘅蟹係得一隻，2個人咪唔夠分咯。加啲試下個蟹腳啦。典型居酒屋嘅天婦羅咯，咁當然你唔會 expect 佢係好似嗰啲蟹專門店咁好食啦，但我覺得都 OK， 都收貨啊！我最愛嘅南瓜，好食。佢呢度都有串燒食嘅，咁我嗌咗個咧燒牛脷。薄咗少少，但係唔韌嘅 ，OK 嘅，爽嘅，但係可以再好食嘅，因為佢係仙台風味嘅燒牛脷啦，所以隔離咧就會有啲植物喺度，可以夾埋一齊食。但係1500 yen 一碟嚟講就一般。炸蟹餅，點解佢
佢冇額外俾沙律醬我嘅，唔需要啊。好熱啊！都係嗰啲脆口嘢咯，中意食脆口嘢嘅，熱辣辣、脆卜卜，好食。佢呢個蟹餅，佢入邊係蟹肉奶油，係 creamy 嘅餡料嚟嘅，即係同平時大家食嗰啲蟹肉忌廉嘅炸薯餅係一樣。但係佢嗰個忌廉嗰個白醬味道幾香，幾好食。最後叫多咗個夾螺燒，我覺得喺呢度食嘢咧，每道菜都好有儀式感。好似我咁簡單叫個夾螺燒，佢都會成個爐一齊上。至於味道方面呢，個酒味都幾重。咁應該就去到好夜嘅，好似去到凌晨4點都仲有得食嘅，而且都幾近我嘅酒店位置。我食完之後，我覺得價錢都唔貴，同埋味道都唔差，我覺得 OK 嘅。其實呢個選擇係絕對冇因為臨時衝入去一間嘢食，然後就服咗，對得住佢嘅價錢。啱啱打完機，諗住去食一間都好出名嘅拉麵店，叫鮮鮮啦。咁我而家嘅時間係夜晚11點幾，我諗住呢啲咁夜時間應該唔使排隊啩？點知行到過去街尾已經見到有啲人坐咗喺度，跟住朋友話：哇，嗰度會唔會街尾坐喺度嗰啲人就係排緊隊嘅人？跟住我話唔會嘅，有乜理由啊？都已經夜晚11點啦，冇理由排隊排到街尾啩？點知行到埋去，真係全條街所有人排到去轉角，都係等緊嗰間拉麵店。所以我而家決定放棄，原路折返，唔食啦。如果大家有幸嘅話，嚟到試下鮮鮮好唔好食，跟住話翻俾我知。諗住轉場食一蘭，都係咁多人排隊。而家嘅福岡已經唔係我認識嘅福岡啦。點解夜晚11點半？周圍都仲要排隊食拉麵㗎，以前唔需要排隊就已經可以碌入去食咯。點解而家人多到咁㗎？今日嘅旅程就喺我沮喪之中結束啦。下一集呢，我將會去藥丸呢個文青街區，我仲食咗一間好有風味嘅爐端燒小酒館。想知道我喺福岡仲有咩行程嘅話呢，就要留意下一集啦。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呢，記得俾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。訂閱我嘅 channel 之餘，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平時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呢，我都會擺上 IG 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